而家講解一下呢兩款咧 M.2 嘅 SSD 個轉盤器，咁可以加條 SSD 擺落去就可以變成位置嘅儲存器。咁呢個就係嗰個位置盒。最重要呢，佢有兩款。咁好多時候呢，如果喺淘寶買，你如果買錯咗，可能就唔啱用噶啦。佢有分呢個粒位喺左手邊，粒位喺右手邊。咁唔同嘅 M.2 SSD 呢，佢粒位唔同嘅，咁要根據翻你自己嗰個粒位呢，然後先買。喺淘寶買嗰陣時候唔會買錯。我哋睇到呢度 M.2 個位置就喺呢邊，咁對翻呢個位，咁我哋揀咗呢種形式，跟住然後就套入去。咁呢度有粒的可以鎖翻緊佢，咁就完成咗噶啦。我哋好簡單，反轉佢，套翻入去。有個 US Type C 嘅插頭，咁插一邊喺呢度，跟住另一邊就駁落去個電腦度就可以用。